愛來夾啊！今日咧就教大家折紙喎，之前已經教過2次啦。咁啊，分別折飛啲同埋東南西北。今日咧嚟個進階版難啲嘅，折玫瑰花，哇！成紮玫瑰花，冇錯，折玫瑰花比較難嘅，咁所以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首先咧，我哋需要一張紙嘅，係啦，正方形嘅色紙，咁無論你咩色都好，咁我就揀咗橙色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幾鮮豔啊，都 OK 嘅。首先咧，我要將佢反轉，有色個面咧向底，然後對折嘅。咁而啲痕咧係要盡量貼深啲嘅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然後打翻開，見到一條痕嘅，咁咧就係啱啱嗰條折痕啦。咁啊可以盡量接深啲，咁啊方便咧你一陣間嘅步驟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反翻開，之後我哋將呢度折去中間，係啊，折去中間。咁啊，盡量啲紋都要用手指甲刮佢啦。對面亦都係一樣。好啦，咁就完成咗第一個步驟啦，就係折翻啲痕出嚟先。咁啊，盡量就折深啲痕啦。好啦，咁就搞掂咗第一個步驟啦。第二個步驟同啱啱一樣，只不過將張紙90度轉，唔係90度，係90度。之後咧再對折喺另外一個方向嘅，咁樣折咧就會有個十字出咗嚟啦。咁啊，然後咧啱啱嗰啲步驟，之後啲步驟就同啱啱嗰啲步驟咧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咧折完呢兩個步驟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超級多格嘅，咁咧就係搞掂咗第二個步驟，真係超級多格，咁就可以去下一個步驟噶啦。跟住嘅步驟就係見到咧呢度角咧有1、2、3、4個正方形咧，你就將呢度接上去，係啦。呢度1、2、3、4，我哋將呢度接上去，其餘嗰3個角亦都係一樣。係啦，咁咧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度咁樣，啱啱咁樣嘅反轉對折。跟住咧，我哋轉翻90度，呢度再對折。係啦，之後咧就可以得出個十字啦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將呢度咁樣嘅，我哋咧將呢個接喺呢個角嘅下面，接到呢個角嘅下面。係啦，呢條線啱啱對住呢個角嘅。係啦，出現咗呢個嘅形狀啦，咁樣啲三角有啲凸起咧，咁就啱噶啦。之後其餘嘅3個亦都係一樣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咗4個角噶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多咗好多折痕噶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對折，然後再對折，
變一個咁樣嘅鑽石嘅形狀咧。然後我哋將佢喺呢度呢個細嘅三角形啦，去咁樣整上嚟，用手指甲刮，盡量刮深。係啦，對面咧，後面亦都係咁樣接上嚟。其實咧，你接前面已經接到後面嘅，但係你想啲紋再深啲，就可以反去後面再整多個手指甲落去咧，咁就可以超級深，見到呢度有個正方形噶啦。咁跟住下一個步驟咧係超級重要嘅，咁啊唔係重要係咯，真係困難少少啦。下一個步驟，首先我哋需要將呢度咁樣接上嚟，呢個亦都係接上嚟，然後見到一個正方形嘅，係啦，之後我哋咧將呢度咁樣反去隔離，呢度反去隔離咁樣，其他個四個角咧都係咁樣嘅，咁要撳一撳住啦，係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慢慢將呢度推，要維持住呢個正方形啊，慢慢推，慢慢呢度推，咁咧就會壓扁咗咧，以及係有個正方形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步驟其實都幾難嘅，咁我啱啱。即係我之前學嘅時候咧，咁都有少少困難啊！呢個步驟就俾呢個步驟棘住㗎啦。咁即係下一個步驟係點咧？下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格，將佢喺呢度咁樣呢隻手指頂一頂佢，咁樣反起，所以到後面咧將佢呢度排翻平，呢度接翻起一個角。係啦，其餘嗰3個咧，亦都係咁做噶啦。好啦，咁就搞掂咗呢個嘅步驟啦。之後到下一個步驟咧。呢個步驟嚟緊嗰啲步驟都比較難啊！咁咧，首先我哋將呢度反翻去，咁啊呢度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樣嘅，將佢反呢度接落嚟，變成一個咁樣嘅，之後再將呢個反上去，佢自然會反到嘅。好啦，之後咧，佢呢條有條界喎，呢度有條界，咁咧。我哋要將呢度整落條界度，啊！我哋咧要個角對齊個界嘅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嚟一次，咁樣，然後反翻去，之後咧反完之後，你會發覺係咁樣嘅，你會見到咁樣一條線。咁我哋就喺呢度接一接，其餘嗰3個咧亦都係咁樣嘅。咁呢個步驟就比較難嘅，係啦，咁就應該會甩嘅隨時，即係咁樣。譬如話整第2個嘅時候咧，呢個可能有機會咁樣自己反咗出嚟咧，咁唔緊要嘅，你再撳多幾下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佢反咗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整翻嘅。咁其餘嗰3個都係咁做啦。好啦，之後咧，嗱，見到呢啲已經有少少散地啊。好啦，之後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呢個咁樣本身接好嘅，將佢咁樣整落去。我哋嚟多次，咁樣嘅，本身係咁樣嘅。我哋將佢呢個三角推向上，之後呢度咧，我哋界嘅係啦咁樣嘅，我哋就撳落去，然後咧再將呢個反落嚟，
即係後面嘅喎，將呢嚿突出嘅接落去，然後係啦，咁樣突出嘅，咁樣接落去，將隻手指咧整個拱形，咁樣咧就方便扣實佢啦，唔會等佢甩嘅。咁不過都有機會甩嘅。咁其餘嗰3個亦都係咁做嘅。你如果有啲甩嘅話咧，或者係咁樣散咗，你可以有一次嘅。係啦，咁就咁樣推上去啦。呢啲因為其實個玫瑰花係本身由大張紙縮到咁細，所以有啲掹掹緊嘅，係啦，就好似呢個咁，佢縮到咁樣咁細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整嘅過程裏面咧，咁都有啲甩嘅情況。好啦，然後去到後面啦，我哋將佢咁樣屈入嚟，然後跟住呢度屈入去，攝入去嗰度，呢個跟住繼續去後面。亦都係咁樣屈入去，之後攝入去嗰度，係啦。最後一個亦都係咁樣攝入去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會有少少散散地嘅感覺嘅，係啦。咁都唔緊要嘅，但係最好就係啦，咁樣塞入去呢度啦，咁就令到佢唔好甩嘅。因為令到佢唔好甩啦，咁樣撳。好啦，然後咧好似未開花喎呢個，做乜事啊？咁樣，我哋咧就將佢慢慢咁樣整開佢啦。係啦，咁就完成咗一棵好靚玫瑰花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即係訂閱啦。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如果想睇叫我拍啲咩片嘅話咧，就喺下面 comment 我知啦。咁自己就可以接下呢朵超級靚嘅玫瑰花啦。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，下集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